咁儘管基線圖已經喺日本用咗幾百年嘅時間啦，咁但係佢直到喺20世紀末先至被廣泛咁引入到去西方嘅金融市場當中。Hello， 大家好，今日同大家講一講陰陽燭，咁又叫做 K 線圖。呢個係一個將價格行為視覺化嘅圖表工具，都會喺一個特定嘅時間範圍入面，精確咁顯示4個重要資訊嘅。首先第一個開市價、最高價啦、最低價啦，同埋收市價。個圖表係發明於18世紀，喺1770年代嘅日本大阪嘅米商當中嘅。咁最初就由本間中久係用嚟記錄翻同埋分析米價嘅波動。咁儘管K 線圖已經喺日本用咗幾百年嘅時間啦，咁但係佢直到喺20世紀末先至被廣泛咁引入到去西方嘅金融市場當中。美國技術分析師史提夫尼森喺佢1991年出版嘅著作《日本 K 線圖技術》當中，詳細咁介紹咗 K 線圖嘅原理啦，同埋應用嘅。咁令到 K 線圖喺全球嘅金融市場當中大為流行。咁雖然技術分析嘅工具不斷咁演進，但係陰陽燭嘅核心原理將複雜嘅市場供需轉譯為一個簡潔嘅視覺語言令到陰陽燭已經成為全球技術分析嘅最基礎同埋核心嘅工具之一。咁每個陰陽燭嘅形成都濃縮咗嗰個週期入面買賣雙方嘅較量。咁陽燭通常都係綠色嘅，收盤價高於開盤價，咁代表翻喺嗰段時間入面買貨就比較強力少少啦，價格上漲。咁相反，陰燭通常都會係紅色嘅，收盤價低於開盤價，咁代表住沽貨嘅力量比較強勁，價格下跌。咁當然啦，一般嘅交易軟件都係可以自行去修改顏色嘅，通常都係紅綠啦，或者係黑白。燭身就係開市同埋收市之間嘅個區間，咁佢就會反映咗喺嗰段週期入面買賣雙方實際爭奪嘅結果。咁燭身越長就代表住方向嘅力量優勢越明顯啦，通常代表住強勁買賣嘅動力。咁燭身越短就代表住市場猶豫不決或者係盤整緊啦。影線即係燭身上方同下方延伸嘅細線，咁就反映咗週期入面達到咗最高價同埋最低嘅價位。影線嘅長度就會顯示翻曾經測試過嘅極端水平，但係隨後就被市場拒絕咗啦。如果你覺得呢條片對你有幫助嘅話，記得 share 埋俾你嘅朋友，大家可以一齊學習同埋進步。拜拜。